其實係大部分 ADHD 咧係嚟自6歲之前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心理歷程嘅發展，叫做執行性功能 （executive function） 冇發展到。提到呢個優質嘅陪伴咧，就係我哋正向教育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嘢。好頻密、好優質嘅共處咧，原來仲好過你24小時對住大個仔鬧你。如果父母你自己管控唔到情緒，你又冇理由要求個細路管控到。歡迎大家收睇肥虎醫療。兒童嘅心理咧係一個好大嘅課題。今日我嘅嘉賓咧就係一個好有名嘅兒科醫生，體智行為發展方面嘅專家，中文大學嘅陳鳳英教授。Dorothy， 多謝你嚟。咁嗱，講完家長啦，咁教師咧，老師咧，我覺得好得意嘅，有陣時個 expectation 嗰個期望好高，高到係點咧？嗱，即係教書最好你哋個個望住我，坐定定唔好喐。咁然後咧就最好我教嘅嘢你識晒，你做功課啱晒，考試100分咁啊嚇。咁呢樣咧就我覺得好多老師係咁諗嘅。咁當你有少少離開佢呢一個諗法，譬如話我6歲其實專注力得15分鐘啊，真係得15分鐘。但係一個課堂係40分鐘。咁你講得唔係好聽，你又冇乜嘢做，咁我咪喐咯。咁佢就會覺得你喐係有問題，會寫嚟俾我啦。佢有專注力不足咁。咁但係其實專注力不足嘅診斷咧，過度活躍專注力不足，仲有衝動行為，咁咧要維持最少6個月，多於一個場景咁啦。咁同埋影響功能嘅。咁如果細路喺度喐，我又冇影響隔離嗰個，又冇影響你，其實就唔算係有問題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OK， 咁所以喺教師裏邊咧，有陣時就要求有啲高，我唔知係而家我哋生得太少，佢哋都係嚟自好少嘅家庭啦，定係點樣樣？第二咧就有陣時咧就係接受唔到有差別，你都明啦。就算一班人所謂嘅正常，都係喺嗰96% 裏邊，可以係80幾分，可以係140幾分，係啱啱即係都喺嗰個 range 入邊。咁嗰個差別，咁就個別化嘅輔導啊，或者啲個別化嘅協助真係好少，除非你已經寫住佢有特殊學習需要呢個 label。咁所以去到呢個位，我就喺啲 label 裏邊有好多掙扎嘅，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會覺得個細路冇病，但係佢攞唔到佢應有嘅嘢，咁就要夾硬寫佢有病。咁呢個位咧，我係有掙扎嘅，因為你知道呢啲 label 係一世。係，咁你特殊學習嘅需要，咁其實 label 咗佢㗎咯喎。係㗎。咁對佢嘅成長係咪有好大嘅影響咧？話即係我咪正常嘅，我要去特殊學校。冇話一定要去特殊學，即係香港好得意嘅特殊學校得一種情況，就係你 IQ 低過70。係。唔理你，譬如你係嚴重自閉症，好多自閉症症狀，好騷擾人都好，但我 IQ 高過70咧，我都係正常學校嘅。有陣時咧，呢啲 labeling 咧就係個細路仔覺得好冤枉。我都冇事嘅，其實係喐下啫嘛，冇錯。其實我哋話細路仔有病好容易，真係。就算你過度約嚟睇我要花2個鐘話俾你聽佢冇病，同我花3分鐘撳個掣開藥俾你咧，我肯定係後者容易嘅。但係我哋要好清楚俾社會知道咧，其實唔係咁樣去 label 啲學生。譬如講 ADHD 啦，香港我哋 range around 5%，但係你睇下法國係得0.9%，咁唔係佢條 gene 特別好啩？咁係好明顯就係你點樣去睇個細路，你點樣要求個細路。如果一個病叫做殘疾，而同我點樣睇佢有關，咁我相信大家醫生都明啦。呢個點會係病咧？冇錯。咁 ADHD 喺香港通常點醫咧？其實而家嗱，你話好多時候其實唔需要用藥㗎，即係呢個心理啊，你嗰個 behavior 都幫到個細路好多㗎。嗱 ADHD 咧喺外國而家我哋啲 recommendation first line 都係寫藥嘅，咁但係我諗做醫生好明啦，即係啲 study 係好遠古嚟嘅咁樣嚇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哋用緊嘅方法咧，佢哋反而調轉頭叫 alternative 啦嚇。咁但係我唔好理佢 alternative 定係 mainstay，即係主要治療定係其他治療啦。以我嘅經驗咧，其實係大部分 ADHD 咧係嚟自6歲之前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心理歷程嘅發展，叫做執行性功能 executive function 冇發展到。咁呢個執行性功能咧喺哈佛大學研究咗好多咧，就話由3至5歲咧條線係咁樣上咗去嘅，跟住一生人就冇乜點變㗎啦。咁呢個執行性功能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其實等同我哋派藥啦 ，plan do check act。首先我哋要有計劃，想做一件事，有個
諗法，有高先，有個目標，然後我去計劃點樣做 plan 好啦，然後我 execute 我去做完就 evaluate 我有冇做錯。好啦，做得唔好我哋再嚟過。譬如好似細路仔想砌一個積木城堡，咁有啲細路仔咧就會，有10個藍色喎，10個紅色，有啲3個人我揀好先做，有啲唔係啊，我一嚟嚟啦咁。咁做完之後有啲砌到，有啲砌唔到，咁你咪去檢討自己再嚟過咯。咁透過咁嘅過程，你慢慢就會組織到，然後先後次序諗到，咁然後咧你個人就唔亂嘅 self control 自我管控好好咁。咁相對咧就係啱啱係 ADHD 症狀嘅相反嚟嘅。咁但係你冇發展到咧，原來到6歲我哋就診斷 ADHD 咪可以，咁就係咁啦。3至5歲冇呢個執行性啦。咁但係呢樣嘢咧好重要咧，就同屋企環境有關係。譬如話你屋企係我頭先講好 extreme 嘅 middle class， 係咁逼住你做嘢，咁邊個係負責 manager 啊？就係阿媽啊嘛。咁我帶住你去呢度去，你唔使諗嘢嘅，咁你唔會 develop 咯。好啦，如果我好擠塞好入嗰啲嚇，生活辛苦啲，咁佢掛住工作，我又唔會理你㗎。你屋企有飯食就算啦，咁有即係生存都 OK。咁亦都係冇 develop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如果0至6我哋冇特登去幫佢發展呢一個有潛能嘅執行性功能咧，佢就好容易去到 ADHD。咁點幫佢去發展呢個執行性功能？執行性功能好簡單嘅，做家務咧就係最常見啦。嗱，好簡單，你如果我話我想掃笪地，咁啊掃地冇勾琴嘅，冇話掃得好定唔好，掃咗完㗎啦，係咪？聽日又掃過，咁個細路可能就見到掃把就亂掃咯。咁掃下就發覺我掃完廳先，然後掃房廳又污糟咗喎。咁我下次掃房先啦，係嘛？咁然後我原來我咧一路掃一路撥，同我掃埋一堆撥邊樣好啲？咁我又要 adjust。咁透過做家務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執行性功能嘅訓練嚟嘅。咁然後你咧家長咧就可以喺提點佢啦，用6何法，點樣啊？幾時啊？喺邊度啊？邊個啊？咁提下佢個 planning 好啲，佢個計劃好啲咧，咁佢自然組織能力越嚟越強。嗱，家務啦，去少少 camp 啦，去下出邊嗰啲 wild camp，自己執露營用品啦，或者就咁去一個1日 day trip 啦，再長啲去5日咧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執行性功能可以做到。咁譬如去玩，籌備一日，我想去海洋公園又得。咁啊，最緊要有一樣嘢，家長要放低嘅就係透過呢個過程咧，會好多出錯嘅。譬如去到海洋公園，可能分分鐘淨係玩咗一忽仔，去唔到其他地方。嗱，呢啲位家長有時就過唔到啦。譬如話，我期望就係我帶你去海洋公園，我睇到嗰個表演，我要 plan 好晒，我做晒啲嘢。咪好錯。咁呢啲位咧，如果你要培養執行性功能，其實唔難，但係要咩咧？一，家長要放低個 outcome，唔係你諗住咁樣。2，時間。你咁啊做一件咁嘅事，時間好多嘅，係嘛？洗碗、着鞋、着衫，全部都係時間。但係通常我問家長，喂，鬧交鬧得最多係咩時間啊？出門口，係嘛？因為好趕啊，快啲啦，着衫快啲啦，着鞋啊。咁所以要訓練又好難。咁嗱，有少少前設俾啲家長，嗱，你放低自己諗法先，放低個 outcome啦，呢樣好好㗎，足夠時間，少啲出去學嘢，多啲喺屋企自己陪，咁嗰啲嘢喺度啦。係啊，咁其實係咪嗱？如果個家長多啲陪個細路，對佢嘅成長係好有幫助嘅咧？好多文獻顯示，譬如就咁0至1歲先啦。咁好多家長就話唔抱㗎，抱得多抱壞中壞。原來你長遠嘅研究顯示咧，頭1年抱得多咧，1歲後佢能夠放心去好奇去探索咧係好啲嘅喎。係啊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嗰啲嘅陪伴啦，我哋提到呢個優質嘅陪伴咧，就係我哋正向教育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嘢。好多家長就話：喂，我雙職嘅喎，你講埋呢啲嘢我都做唔到咁。咁我哋就講原來好頻密、好優質嘅共處咧，原來仲好過你24小時對住大個仔鬧你咁係嘛？冇錯。咁而呢啲陪伴有點嘅好處咧，就係 attachment 啦，我哋講嘅依附關係。頭幾年好重要嘅。attachment 越好，將來咧原來我頭先講嗰啲 soft skill， 即係譬如堅持啊、正向，好好多嘅喎。咁同埋咧互動嘅喎，阿仔開心，阿媽又開心啲噶嘛。係。阿仔喊啲，阿媽又喊啲嘅喎。咁呢個咧叫正向 positive responsiveness。咁原來咧越做越好嘅，所以我翻轉頭講醫學生好多都係呢類家長嘅，鼓勵完你佢又得喎，咁佢又 feedback 俾媽媽，咁又得。咁但係過程之中要時間，我都試過有個家長嚟
陳醫生，你開藥俾佢，點解開藥？佢肯定 ADHD，點解 ADHD？我同佢做個 IQ 係140，但係考試得92分咁。 92分好高噶咯佢話呢隻嘢咁淺，一年級咁淺，佢有140，佢應該100分，應該佢爭咗8分咁。嗱，呢啲就係、始終我哋要放低少少，就係要知道小朋友發展係一個過程嚟。我就算講緊由1年級培養佢自我管控，可以做功課，到佢真係完成做得好好，可能要5、6年級。係。然後佢入到中學咧就知定啦，就係、我哋嗰班醫學生咁樣嚇。咁但係好多家長喺1至4年級就唔得啦，5年級要呈分啊，考唔到 Band 1會死嘅咁。可能好多家長就哇，我呢個仔啊女好惡，或者脾氣好大，咁呢啲係咪又係家長本身自己個脾氣又唔好啊，或者好 nervous 咁樣，係又感染到個細路，定係因為天生㗎啦？一隻手真係拍唔上嘅。OK，嗱 temperament 我哋天生咧真係有一個自己嘅情緒嘅 stack 嘅，即係每個人有個鐘唔同啊嚇。咁但係呢個 temperament 咧，日出咗世之後咧，其實同周遭環境好有影響。咁如果佢嚟自一個好穩定嘅家庭，情緒好穩定嘅，咁呢個小朋友經歷 trouble 2嘅時候咧，18個月到24個月，原來就係學習情緒管控嘅最好時機。點解咧？就原來佢嗰個 period 咧就叫做自我管控嘅 period，autonomy。咁另一個 period 咧就係青春期啊嚇，即係好大波幅嚇。呢兩個時期咧就一生人 autonomy 嘅 period。咁呢個時間咧，如果你係嚟自好 calm 嘅家長啊，佢着對鞋着唔到，我又由佢摸一陣啊，跟住就偷偷地幫下佢着到啊，花啲時間做呢啲嘢。個小朋友好少發脾氣。當佢好少發脾氣咧，嗰個皮質醇好低啊，咁佢就成個人就好少發脾氣，咁就捱過咗呢個 trouble 2嘅咯喎。家長又好敏感，睇到佢發展狀況，好情緒好穩定，咁佢得嘅喎。咁所以你話啱嘅，有生出嘅少少因素，後天嘅因素好大影響。我試過有一個15個月嘅媽媽嚟投訴，我呢成日打人㗎，我 B 咁15個月點打人啊咁？佢成日咁樣打我嘅，打咁樣。咁我話如果佢打人你點啊？我咪打佢手仔咯。咁媽媽講到呢就啞咗啊，係喎，打佢手仔即係我嚟嘅喎咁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哋學嘢咧，到歲零2歲叫 imitation， 就係模擬啦。咁你做咩我做咩啦。咁但係原來學情緒原來唔係喺呢段添啊，係出世嗰幾個月咧就叫超人樣喎 ，human face 喎。咁你笑佢笑，你奀顧佢奀顧，你就可以試下嗰啲 BB 好得意。咁所以原來咧個家庭環境、父母嘅情緒好緊要。但係到青少年人咧鬧交好常嘅，因為我都講啦，第二個自我中心。但係呢段時間咧就通常係火星撞地球，因為父母嘅性格同佢嘅性格好似嘅，其實真係。咁係你叫一個未成熟嘅青少年就你，定係我係已經成年人，我控制自己咧？咁所以好多時要喺呢個位就同家長。呢個幾多歲到幾多歲咧？青春期。嗱，女仔就好啲嘅。女仔咧好常見，中1到中3咧就出事㗎。男仔遲少少，就15開始，好常見。咁啊呢個階段咧就真係火星撞地球啦。係啊，扮門啊、反台啊、抌嘢啊，你俾嘢佢食佢唔食啊咁嗰啲。咁啊好多家長問咁點啊？咁呢啲嘢第一件事我係醫生啊嘛，死唔死人先？係唔死人，唔死人即係唔急啦。咁好啦，唔急係咪可以延遲反應？就頭先我延遲10秒啦。10秒。停一停，諗一諗，佢而家點解會咁？設身處地，佢而家點解會咁？佢有啲嘢唔開心，哦，原來佢有啲嘢唔開心。咁你可以唔講嘢 ，OK 嘅。但係如果你想講嘢就講，直接講，你有啲嘢唔開心就得啦。咁但係呢個咧同理心嘅練習好難㗎，要好多時間。首先忍咗先。咁我成日同媽媽講，忍佢啦，唔講嘢一陣。你會發覺你唔講1個禮拜、2個禮拜，關係好咗㗎。咁有啲媽媽唔信㗎，我咧有去中學度 conduct 嗰啲家長工作坊，通常20零個家長一 group 咁啦。咁啊教佢2個禮拜內嘅功課就係講少啲嘢咁。啊，真係翻嚟得啊！陳醫生，原來講少啲嘢真係得。咁因為咧嗰個時機咧就係佢自我中心好強，佢聽唔到你講嘢，佢覺得自己啱晒。咁中間佢一日仲係安全情況翻到嚟屋企，我睇到你。嗰啲嘢冇所謂嘅。咁啊，陳醫生啊，咁譬如爹哋媽咪成日嗌交，咁當然對個細路好大影響。咁係咪父母都應該要嘗試好好控制自己情緒咧？或者如果一個大家庭
嗰個媽咪同個奶奶可能有啲摩擦啊，呢啲咁有啲好難避免嘅。marital counselling 輔導父母係緊要啦。係，但係咧，如果有啲衝突咧，真係好難避免嘅。細啲嗰啲咧，我哋真係會揾社會福利署幫手咧，可唔可以做多少少長時間啲嘅託管，減少啲 contact，減少啲佢見到嘅嘢，因為嗰啲 trauma 咧，嗰啲創傷咧，好潛在嘅。係啊，我哋去到啲青春期有陣時問翻咧，佢哋會記得細個見到嘅嘢嚇。咁但係大個啲嗰啲咧，即係譬如去到中小學咧，咁我哋就嘗試 empower 個細路啦，即係強化佢哋自己本身去分析呢啲事。咁佢哋講到嘅，咁甚至乎我試過有個媽媽係吸毒㗎，嗰個9歲嘅小朋友親自打俾佢媽媽，不如你戒毒，你翻嚟我照顧你。佢咁講，因為佢由細到大媽媽冇照顧佢，抌咗俾個姑姐咁樣。係，咁你會睇到咧，當呢啲細路仔其實由細到大見到父母嘅衝突咧，其實嗰啲係好內在嘅，甚至乎佢去到自己生小朋友咧，佢都會重蹈一模一樣嘅嘢咁滯嘅。咁所以如果父母你自己管控唔到情緒，你又冇理由要求個細路管控到。係。如果真係唔得，求助，包括你睇醫生嚇，我哋有需要嘅可以開藥。如果你唔想睇醫生，我唔想係精神科醫生，我想有人輔導先。其實而家好多服務，社會福利署嘅社工會幫你轉介翻適合嘅服務，咁真係好重要。如果你仲記得你個細路仔將來係好重要嘅話，咁嗱，而家香港就好多單親家庭啦。咁單親家庭啲細路嘅成長係咪有好大影響嘅咧？有一種情況咧，叫 self stigmata， 即係自己去 label 自己，自己去歧視自己。SEN 學生即係特殊學習需要咧，好多家長都係呢種嘅，即係 self stigmata。就其實冇人歧視你個小朋友喺個地鐵站跑嚟跑去，其實係你自己歧視緊自己嘅小朋友。咁而呢一種單親咧，以我嘅感覺咧，有一大橛都係首先嗰個單親嘅父母有少少歧視緊自己先。咁喺言行之間咧，就好多 avoidance， 好多呢樣唔講得，嗰樣又點嚇，或者又會教埋個小朋友喺邊個面前要做啲乜咁。咁喺過程裏邊，佢哋就學咗呢啲嘢。咁你話係咪好大影響？咁首先要爸爸媽媽自己係單親嘅話，要接受咗呢件事先。第二件事就係佢哋之間嗰個 conflict， 即係對住小朋友咧爭撫養權㗎嘛，佢哋。好多呢啲 conflict， 甚至乎咧會捉咗小朋友話對方虐兒，入咗醫院成個幾月走唔到，咁就係為咗爭。咁呢啲嘅 gesture 或者你做咗嘅嘢，其實都係刻喺佢哋度。咁你話到最終係咪單親一定會差啲？咁有文獻顯示某啲情況下係，但係咧當你後天嘅培育，譬如話我哋好早放翻去落一啲社會福利嘅服務、幼兒服務啊，有好多人俾好多刺激佢咧，原來亦都唔會話翻唔到轉頭。咁就真係又係好睇後面嘅 factor 啦，咁樣。即係俾多啲愛佢，照佢多啲，等佢融入個社會就會好啲。即係冇呢步自己係，哎呀唔得啦，唔可以講你個爹哋走咗啊，或者離咗婚啊嗰啲嘅。係 Dorothy， 多謝晒，希望我哋嘅年青人都可以好好成長，記住收睇下一集嘅肥烏醫療啦。